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健康微言嗱。今集嘅微言咧，我會想同大家講一個咧，大家都以為自己好認識嘅黎明效應。咁咧，因為最近咧，我喺我 Tammy 與你齊控堂 Facebook 群組入邊咧，有位朋友咧就分享咗佢用咗個24小時血糖監測嘅 CGM 嗰個圖出嚟咧，咁佢就話自己咧係黎明效應。咁但係其實我一睇落去，我知道呢個唔係黎明效應嚟嘅。咁所以今集咧就特登同大家講清楚，究竟佢發生嘅係乜嘢效應咧？咁啊嗱，首先仲未訂閱我 YouTube 頻道嘅朋友仔，快啲訂閱啦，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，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。咁啊，另外仲未加入我 Cammy 與你齊控堂 Facebook 群組嘅咧，就快啲加入啦！加入咗咧，你可以發問你嘅問題啦，亦都可以睇下人哋嘅問題咧，從而咧學到嘢嘅。都係嗰句啦，仲未買我 Cammy 控糖筆記嘅，快啲買啦！各大書店、HKTV Mall 同埋糖尿天使咧都係有售嘅。咁好啦，首先咧，我要分享一下咧嗰位朋友仔咧嗰個圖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咁咧我就唔講名啦嚇。咁嗱呢度咧佢就用咗個 CGM，即係24小時嗰個血糖監測嘅。咁首先咧我就睇一睇下邊呢個咧係一個時間嚟嘅，下邊打橫係時間嚟嘅。咁咧就見到佢咧喺半夜咧嚇，夜晚12點鐘咧，其實個血糖咧就升高咗啦。咁啊呢度我唔清楚佢係咪臨瞓食咗嘢啊，定係點樣啦嚇嗱。但係呢個唔係重點。但係跟住你會見到佢一路跌到咧嗱，你見到紅色嘅地方咧，其實就係代表佢低血糖嘅，即係呢部機讀到佢係低血糖嘅。嗱，咁至於呢部機準唔準咧，係另一個問題啦。我而家當佢準啦嚇，咁啊。可能佢讀到佢低，但係可能唔係咁低，相差一兩個單位都唔出奇嘅嘛。我自己都有呢個情況。咁但係 anyway，你見到佢咧都係即係嗰個線咧都係跌咗落嚟嘅。咁即係話咧的而且確佢嗰個走勢咧係去到凌晨大概2點零3點鐘咧，其實係跌咗落嚟嘅。咁啊跌到最低位嘅時候咧，佢又輕微有回升啦。咁因為嗰位朋友係瞓咗覺，佢冇起身食嘢啊嘛。咁你見到佢咧輕微有回升啦，但係一路升到咧係接近六。嗱呢度咧呢啲數字就係佢個血糖值嚟嘅。咁啊去到六咧，跟住然後咧又跌翻咯喎。咁啊去到清晨時間大概7點鐘左右啦，咁佢又開始跌咯喎咁樣。咁呢位朋友咧，佢就話佢自己第一次感受到乜嘢係黎明效應啦。咁但係我一睇落去咧，你呢個咧似乎不是黎明效應喎。咁啊，呢個唔係黎明效應係乜嘢咧？咁其實呢個咧應該咧，我覺得嗱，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嘅分析啦吓。咁啊，我同埋我經驗話俾我聽咧，呢個咧其實應該係叫蘇慕傑效應，因為好明顯咧，你見到佢個血糖咧本身咧係跌咗落去個低位度嘅。然後跌咗落個低位度咧，先至反彈上升嘅。OK，咁呢個情況咧係點解會發生咧？就係乜嘢叫蘇慕傑效應咧？咁蘇慕傑效應咧就係話你半夜曾經出現過低血糖，咁而身體咧有一個機制咧係因為你個血糖太低啦，你都冇去處理佢啊嘛，咁身體咧就會分泌一啲荷爾蒙出嚟啦。其實咧我哋個胰臟咧係唔係淨係分泌胰島素嘅？胰島素嘅作用咧，就係當佢身體感應你食多咗嘢嘅，食咗嘢入去啦，而你食入去嘅碳水化合物轉化咗做葡萄糖之後咧，咁胰臟就分泌胰島素，將呢啲葡萄糖咧帶入去細胞度運用啦。咁咧，但係除咗胰島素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仲有一個荷爾蒙咧，叫做胰高血糖素。咁胰高血糖素咧，就同胰島素咧，剛剛係相反嘅。咁就係咧。當佢感應到你身體處於一個低血糖嘅時候咧，咁就會分泌呢一個胰高血糖素咧，而呢個胰高血糖素呢個荷爾蒙咧，就會去個肝度釋放啲肝糖出嚟咧，俾翻能量你。即係簡單啲講，佢係一個自救嘅機制嚟嘅。咁佢係要救你咧，因為你低血糖啦嘛，一路都冇能量，咁身體就會自己分泌翻呢個胰高血糖素出嚟咧，去幫助你釋放啲肝糖咧，令到你個血糖上升嘅。OK。咁所以呢個咧，佢曾經半夜出現過低血糖而再反彈上去嘅呢一啲咧，其實我哋係稱為蘇慕傑效應，就不是黎明效應啦。
OK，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將兩個效應咧去混亂喎，因為兩個效應咧個處理方法咧係完全唔同嘅。首先咧，如果係蘇慕傑效應咧，點解會有咁嘅情況？點解半夜會出現低血糖咧？離唔開咧係兩個原因嘅啫。第一個原因就係嗱，因為我唔知道呢位分享嘅朋友仔咧，佢有冇用糖尿藥嘅？無論即係如果你係有用任何嘅糖尿藥，包括係口服藥又好，或者係注射胰島素嘅都好啦。咁你呢個情況咧就好明顯咧，可能你個藥量咧係太多啦。咁所以呢啲情況你就要覆診嘅時候反映俾醫生聽啦。咁睇醫生要唔要咧，將你夜晚嘅藥咧係可能係減一啲啦。咁就唔好令到你半夜出現低血糖啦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個藥可能太多，OK？咁但係另一個原因咧，就係你食得太少咯，即係你食得太少唔夠能量嘅時候，咁身體咪會處理出現呢個情況啦，就係你唔夠能量俾你，但係你個人就瞓低咗啫，但係你仍然要維持你嘅心跳啊、血液循環啊各樣噶嘛，咁呢啲都係會用咗你啲糖噶嘛，而你食入去太少嘅話，即係可能你食得太少碳水嘅話，咁都會出現呢個情況咧，就係個血糖會一路跌到低位嘅時候，然後自己咧就反彈啦。咁嗱呢度咧，亦都係正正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透過呢個圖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就係好多時咧，我自己見到我，譬如我有時我喺 Facebook 度咧，我分享一啲我食意粉嘅一張圖出嚟啦。咁下邊有啲人咧就留言，當然啦，有啲人留言咧，我係唔識佢啊，即係我知道嗰啲唔係我啲會員嚟嘅，我都唔答嘅。咁咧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答唔掂嘅，因為嗰啲人個概念咧就覺得啊，你一食意粉咧，你個血糖一定會高啊。呢啲咧係唔食得嘅，因為有碳水啊咁。嗱，好多人咧就會覺得啊，我唔食碳水咧，個血糖就唔高啦。咁你咪錯晒咯。你睇下，其實你身體有個機制，你唔食入去咧。你以為就唔會高咩？其實一樣會做糖㗎，佢自己都會做翻個糖出嚟，只不過你唔知啫嘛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呢張圖係反映咗咧，唔係你唔食就得㗎啦，你食得太少咧，其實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嘅。OK，咁所以咧，首先呢個圖就反映咗俾大家聽，唔係你唔食就得，你食得太少反而會出現咁。嗱，我前嗰排咧，即係都有同啲朋友做下 consultation 啦，因為我翻嚟香港，咁我都發現有啲病人咧，其實佢哋真係食得太少，所以個空腹血糖就會高。點解個空腹血糖會高啊？就係因為你食得太少而出現咗呢一個反彈嘅機制，咁個空腹血糖咪會高咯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呢一個咧，其實嚴格嚟講唔係黎明效應，呢個叫蘇慕傑效應，係兩個唔同嘅嘢嚟嘅。黎明效應係乜嘢咧？咁嗱，黎明效應咧就係你半夜係冇出現過低血糖嘅，咁可能佢個血糖一直徘徊喺六啊七啊咁樣，然後咧砰砰聲咧直線上升，係冇跌低過，即係冇低過嘅。跟住就你又冇食過嘢，然後佢無端端去到清晨時間3點至5點呢段時間咧，佢就砰砰聲升。咁呢啲咧先叫做黎明效應。而呢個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圖咧，呢位朋友咧。唔係黎明效應嚟嘅，係蘇慕傑效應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咧，大家唔好搞錯，因為蘇慕傑效應咧個處理方法咧就係，首先可能覆診嘅時候同醫生反映一下，睇下醫生需唔需要減藥啦，又或者咧你臨瞓咧要食個小食，咁咧就可以咧避免半夜咧出現低血糖呢個情況啦，明唔明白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咧我成日都講咧，糖尿病咧，點解有啲朋友咧，佢好似覺得嚟見一見我咧，就搞掂咗好多嘢，通咗好多咧。其實係因為我哋有時間咧，好似偵探咁樣幫你去揾個問題出嚟。咁有時你去覆診，你見醫生或者糖尿科姑娘，唔係話佢哋唔識，而佢冇咁多時間去幫你摸索啊。咁其實佢哋一定明，一定知嘅，只不過可能佢冇咁多時間咧，唔知冇辦法，因為呢個制度嘅問題，同埋越嚟越多人，咁啊佢哋唔夠時間去同你去講咁多，咁所以有陣時就會耽誤咗。咁但係作為病人咧，其實自己咧都應該咧係要花啲時間去了解一下個病情嘅。咁啊，即係呢樣嘢咧，就我哋提供嘅教育咧，其實就係正正幫助大家呢一樣嘢，亦都係將你哋嘅知識，即係控糖嘅知識提升啦。咁亦都某程度上咧係減低咗咧醫生嗰個壓力嘅，因為有好多嘢咧，我哋可以幫手去解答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糖尿天使做嘅工作咧係非常之重要，希望咧大家咧都可以繼續支持嘅。
咁好啦，咁啊講咗咁耐啦，你對於自己嗰個血糖嘅情況，其實你唔了解咧？咁嗱，我哋最近咧有一個 A1C 嘅套餐檢查啦，咁咧都係一個優惠價嚟嘅，咁啊都反應好好啊！我以為咧，其實我以為啊，大部分病人咧啊喺政府醫院咧，其實都定期有檢查噶啦，咁但係原來咧都唔係喎，咁啊最近自從呢個套餐出咗之後咧，每一日咧都好。即係都有好幾個 appointment 咧，係會嚟做呢一個檢測嘅。咁啊，大家記住呢個優惠咧係至到3月31號嘅啫。咁你就可以咧先打電話咧去 booking，一定要 booking 啊嚇，預約啊嚇，因為你唔預約咧，我哋冇咁多人手幫你做啊。咁咧就個優惠咧就係300蚊，咁就驗3樣嘢嘅，糖化血色素加血色素加維他命 D。咁啊，至於點解要驗呢3樣嘢咧？咁其實我之前有一集都講咗，咁大家可以聽下，因為3樣嘢咧其實都係有關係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睇翻之前嘅片啦，我唔多講啦，好嘛？咁啊，如果想驗嘅朋友，就算你呢個咧係糖尿天使嘅會員價嚟嘅，咁如果唔係會員，可唔可以驗咧？可以嘅，不過價錢就唔係300蚊啦，好似我唔記得咗係400蚊定450蚊，因為我好少坐前面，所以我唔係好清楚。但係你亦都可以咧即時登記，做會員咧，做糖尿天使嘅會員咧，就可以即刻用300蚊呢個優惠價。咁要成為糖尿天使嘅會員咧，其實好簡單啊，年費咧係80蚊一年，咁就年年續會啦。又或者你一次過500蚊就做咗個永久會員，以後就唔使續會啦。咁啊，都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因為其實要營運呢啲組織咧係非常艱難嘅，咁啊亦都需要大家嘅會費咧去維持咧，我哋先可以做咁多嘅免費教育嘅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今日咧其實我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，因為我今日咧其實好攰，因為呢2日咧我都係要單拖湊住媽咪。其實之後都係咁啊，因為咧工人姐姐咧有啲事咧，佢要翻去印尼處理，咁所以咧就得翻我，即係我今次翻嚟嘅主要目的咧，都係要湊住媽咪。咁啊但係我湊咗呢幾日咧，我已經覺得係好疲累，因為點講咧？嗰個精神壓力好大，唔知係咪因為我太緊張佢啦，咁啊我又太錫佢啦，咁啊樣樣都盡量滿足佢嘅需要，咁而令到自己個壓力好大。其實我就算同佢出去飲茶，因為佢行得唔好咧，變咗我又要買餸啦，又要睇住佢咧，其實都有一定嘅壓力。咁啊，我相信所有嘅照顧者咧都會明白我講嘅嘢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佢係我媽嘛，係咪？咁我梗係要 take care 佢噶啦。咁所以咧我都好攰。咁所以咧今集咧就唔講咁多啦。咁啊，另外聽晚咧係3月6號啦。咁啊，參加咗糖尿天使春日同行控糖新起點餐宴嘅朋友仔，咁聽晚咧我哋而家加開咗一個無油煮食示範，就係7點鐘，咁我就會同大家示範煮一個無油煮食嘅健康餸。咁所以如果你可以早嚟嘅咧，就7點鐘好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我哋8點先開席嘅，OK？咁6點半就開始招待。咁啊，現場亦都有好多優惠嘅產品咧，係俾大家去購買嘅。嗱，咁喺度提一提。如果你係參加咗餐宴嘅朋友，你又想去中心度買嘢嘅咧，就唔該你早啲去中心啊嚇，因為中心咧聽晚咧會準時咧係5點半咧就要關門啊，因為咧我哋好多嘢做啊，咁你就唔好臨尾咧衝晒嚟咧，你令到我關唔到門咧，我就上唔到去做嘢噶啦，咁所以咧聽晚咧我哋會準時5點半咧中心就會落閘噶啦。咁如果你要買當然啦，酒樓上面咧有部分嘅優惠嘢咧係可以喺嗰度買，但係當然唔係全部嘢嗰度都有得買啦嚇，係有部分嘅優惠產品咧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就可以嗱，我可以預先有少少預告，有啲乜嘢優惠產品酒樓會有得賣咧，就係雀巢嘅餐拌粉啦、纖維粉啦，同埋佳善式糖。咁啊，呢3樣嘢咧，嗰個價錢咧係比較抵嘅，即係同平時係唔同嘅。咁所以你可以咧帶定啲現金過去啦嚇，最好。
咁啊，如果你要買其他嘅嘢，譬如你想睇下零食啊嗰啲咧，就唔該你早啲啊，真係唔好搞到咁逼啲時間，好冇？咁啊，聽晚控糖新起點，我現場同大家再見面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